嗱，呢個好正啊，層層疊嘅碟頭飯，仲有啲咩可以錦上添花啊？你見個肉餅，咦，正喎，仲有啲肉汁出嚟咁樣喎，再落埋啲熟油落去，咁啊夠晒滑噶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真係層層疊式嘅蒸飯兼埋呢一個梅菜肉餅。今日要挑戰下，究竟我哋一個人頭買最少嘅豬肉碎係可以點樣買？真係咁大個仔都未試過，睇下可唔可以有咁慳得咁慳咁買最少嘅份量會點？咁多人排隊就一陣先。我哋買咗梅菜先。嗱，梅菜，我想買棵梅菜，甜梅菜，要一棵。係啦，呢隻係鹹定？呢隻鹹，呢隻甜。一棵細細棵得㗎啦，有幾少得幾少。係啊，要有。係啊，好唔該。啊，幾錢先？一個人食啊，因為4蚊。誒，正。唔好啊，唔好啊。唔該晒。係啊，啱啊，吊下味。4蚊搞掂。哇！咁如果喺出邊食啊，差好遠喎。買一個攞個碟頭飯都50幾60蚊喎，最平都。咁咪買肉碎，睇下可以要幾多先，一個人頭。想要啲豬肉碎可以買幾少啊？10蚊都最少。好啊，一個人頭睇下10蚊有幾多先，揦起睇下先，睇下夠唔夠一個人食。我要多少少啊？要多我諗15蚊到，要多一半啊。好。誒夠啊，係夠晒。20蚊咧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唔該。哇！誒咁識走嘅？繞場一周啊！係咯，我喺後邊轉咗個圈。好，咁一個人頭嘅肉碎都要20蚊有多咯。咁成本計埋個飯都30蚊啊，不過幾靚啲。我哋即刻去開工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今集我哋咧又係時候整一啲少人份量啲嘅一個家常餸啦。咁佢就叫做梅菜蒸肉餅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分開做嘅。梅菜蒸肉餅就一件事啦，飯就自己煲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一次過就用個鑊嚟做埋蒸飯啦，兼埋蒸肉餅。咁啊，好等大家咧都好似我咁，有時一個人啊，好少人食飯嘅時候，一個鑊就搞掂晒，就唔需要下下都開個電飯煲嚟用咁啦。嗱，咁相信大家見到個外景咧，呢一度20蚊嘅豬肉碎就有咁多，呢度咧大概都掹住半斤左右噶啦。咁我諗下咧，其實都唔需要話用咁多嘅。咁敵人咧，我哋有3個，分別咧就係呢個梅菜。梅菜嘅處理大家未必識噶嘛，咁我一陣就做俾大家睇。咁呢個豬肉碎點樣可以滑嫩咧？即刻都要講埋。咁我哋首先咧就浸咗呢個梅菜先。咁4蚊雞嘅梅菜有幾多咧？就有一注，最少都要買咁多啦。咁我哋用幾多度咧？用半棵度啦，留翻佢呢半棵咧，下次用啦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整濕佢喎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會發毛啊咁。咁我哋咧盡可能都擺喺雪櫃就 OK 啦。咁呢一半我哋點做咧？咩都唔使做噶啦，擺落去個盤度，直接咧就喺呢一邊滾水咧就過一過佢先。咁你即刻咧就會見到有啲正嘢出嚟噶啦。咁呢啲就係啲甜度啊，醃佢嘅過程裏邊一啲嘅雜質，所以咧睇咧就係睇呢啲細節啦。咁啊倒咗佢之後咧，第一轉水我哋唔要，咁我哋咧就要去浸一浸開佢。點樣為之浸開佢咧？就要等佢啲葉啊散一啲，可能有啲少少泥啊、沙塵啊啲嘢喺度啊嘛。同埋咧，我哋唔需要話佢咁濃味嘅，浸佢幾耐度咧？又唔好浸咁耐喎，大概10分鐘左右啦。咁啊擺埋一邊。嗱，你唔去睇呢啲細節咧，你隨時啲沙都食埋啊！所以睇叻仔就係睇呢啲。跟住就到蒸飯咯喎，咁飯咧我一個人頭咧就大概食1/3乜咁上下嘅。咁啊1/3乜就呢度啦，10啦咁樣樣。之後咧我哋揾翻個兜仔啦，咁直接咧喺呢度倒落去。咁你又望到咧佢1/3嘅份量有幾多？一陣蒸起嚟咧，大概係升1至2倍到。咁我用翻1米1水嘅方法啦。咁你可以洗一洗佢，過一浸水先嘅。咁啊輕輕磨一磨佢啦，倒緊啲水啦，係啊。咁好薄嘅飯，我就唔食咁多飯嘅，因為肥啊嘛。咁我哋都係照樣落翻1/3水咁上下。
OK， 就咁樣，我哋即刻咧蒸咗個好薄嘅飯底先。嗱，咁蒸飯嘅時候有乜嘢要留意咧？嗱，特別係我哋蒸越小飯咧，個難度係越高嘅。咁我校到個水位咧高少少，就啱啱好咧掂到我哋呢一個器皿個底部。因為我哋呢個器皿咧比較厚一啲啊，呢啲牙，所以咧如果你黐到啲水落去個底度咧，蒸嘅時間咧就可以大大咁縮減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啲飯咧咁薄嘅米咧，最緊要搖一搖佢。一定要好均勻嘅水分，咁佢先至蒸得好噶啦。有時高低咗咧，落到去咧都要熬一熬佢，咁你就會好蒸啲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冚翻個蓋。咁我哋首先咧要蒸到佢去到一個半熟左右啦，因為我哋要預翻蒸肉餅嘅時間啊嘛。咁我哋咧就會我計佢20分鐘先啦，因為5分鐘左右咧隻碟咧先至會加熱成功啊嘛。咁我哋先蒸佢20分鐘。咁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已經準備咗啲薑絲啦、蒜粒仔啦，同埋一啲嘅青葱花嘅。咁順住個手型，我哋就嚟處理埋呢啲免治豬啦。咁呢啲免治豬咧，我真係食唔晒咁多啊。咁啊，一個拳頭10蚊，係啦。咁我諗我一個拳頭多多少少到啦。咁其實我買豬肉應該15蚊到就 OK 啊，之後先再用啦。咁呢啲咧，其實我啊真係。有啲人又話笑又話剩咁樣，我做親呢啲免治豬肉咧，一定洗佢，一嚟乾淨啲啦，二嚟仲有啲咩好處咧？其實佢蒸起嚟咧會更加係鬆啲、滑啲嘅。嗱，你睇佢洗出嚟咧，都會有啲血水啊，順便咧就可以入埋啲水分落去，咁你啲嘢咧就會更加之滑口咁。咁啊，記得唔好亂咁買啲西嚟用。你睇下我呢洗極佢都唔走啊，啲豬肉碎。如果你買個疏西咧，啲豬肉洗晒。走晒都未天光，咁啊撩一撩佢，等到啲水咧充分咁去飽和咗佢，咁就 OK 啦。咁啊即刻咧就可以攞翻起佢，煎住佢，開翻個窿，由得佢去走下啲水。咁你可以攝隻匙羹喺底，由得佢晾喺度咯。之後我哋順住個手型咧就可以做埋呢一啲甜梅菜，千祈唔好買咗鹹梅菜喎。OK， 嗱，再去過一過水，咁啊攣一攣佢。將佢多餘嘅水分咧揸翻佢出嚟，你會見到，咦，有冇啲唔乾淨嘅嘢都好啦，都唔關我哋事，係咪？嗱，咁啊揸到佢咁上下，你就見到成棵梅菜喺度啦。之後我哋個頭位咧比較硬淨啲，我哋切咗佢咧，你呢啲咧可以再去切細粒啲去做其他嘢嘅。咁我哋棒咧俾翻粗少少佢，係啊，咁上下，有翻啲口感。反而個頭咧我哋都冇乜所謂嘅，細少少咁，你會撈得勻勻啲咁啊。真係2蚊嘅嘢夠蒸我哋一個肉餅有多啊，係嘛？跟住已經嚟到醃肉嘅時候啦，你好多時候做嘢又未必停到佢真係乾晒水，咁我哋盡可能壓埋佢僅餘嘅水分出嚟，之後用翻呢個pan開始落味咯喎，少少嘅糖，少少嘅鹽，少少嘅料理酒，辟一辟啲味啊，咁樣嘅啫。生抽我哋反而俾多丁咁多，攞翻少色胡椒粉，辟一辟佢啲豬騷味，咁我哋撈一撈勻佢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，你已經見到咧，嗰啲洗過嘅豬肉咧就會即係泡泡地咁樣樣。咁咧呢啲就係滑嗰個感覺就係咁。因為肉咧越係新鮮嘅肉咧，越係需要水分咁去受入去，你先至會滑口啲，同埋就要加上按摩咯。所以呢啲你唔好理佢急凍啊，定新鮮定兩溝啦。所以做咗呢個受水嘅工序就會好啲嘅，所以你話洗豬肉係咪好好咧？嗱，之後咧你可以落啲麻油嗰啲落去嘅，但係我覺得夏天食咧比較立啊，咁啊稍為落翻少少嘅生粉，真係一茶匙到，因為咧佢會搞到個肉餅會黏身啲啦、滑口啲啦咁樣樣。但係唔好處咧，落得太過多生粉嘅咧會點咧？佢會搞到佢成個肉餅好實咁樣樣。嗱，撈勻咗咁上下，你見啲顏色咧，啲生抽嘅顏色均勻咗之後咧，我哋落埋呢啲梅菜落去，仲有咧，我中意加啲蒜落去。蒜粒咧可以增強免疫力啊，所以間中咧俾啲細粒啲。如果有細路仔唔中意食蒜嘅，俾翻少少落去，食咗都唔知，咁你包你身體就會好啲。撈好晒呢啲肉餅啊、梅菜之後咧，你如果想佢再實啲啲嘅，你可以撻佢，撻咗啲空氣出嚟嘅。但係我就覺得唔需要啦。咁我哋咧準備翻一個乾淨嘅碟，底面咧都要乾乾淨淨喎。呢隻係不鏽鋼碟，我哋唔用瓦碟，因為瓦碟咧比較難蒸啲嘅。咁你又睇到下10蚊嘅豬肉同埋呢個4蚊嘅梅菜加埋一齊咧，就真係好大碟噶啦。係啊，咁我哋鋤開佢。我覺得有啲肉餅咧鬆鬆地，少少黏口就 OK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鬆鬆地咧，亦都係會容易蒸啲嘅。
OK， 所以呢個步驟好緊要啦。你見佢咧黏手嘅，唔會話咁容易，即係黐住個碟咁樣樣。之後咧攞翻啲例牌嘅薑絲落去，圍住佢。OK， 之後我哋就等埋個飯就蒸得啦。咦，叻仔，仲有幾秒就20分鐘咯喎！啲飯熟未㗎？咁梗係未熟啦，先至因為頭搭尾隻碟熱都要幾分鐘啦。不過我哋即刻咧可以開嚟睇下啦。我就係想佢半熟嘅啫，咪質質地開。嗱，你見到啲飯咧係濕身嘅，我喺隔離咧就已經係煲咗啲滾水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首先加翻啲滾水落去先，以免咧真係會唔夠水去蒸啦，俾多少少咁多啦。咁啊見到我哋啲飯咧都好靚好平均嘅，雖然未熟。咁之後咧我哋做翻個蒸格，即係叫做薄身啲、乾淨啲嘅，就擺埋喺個飯面度，落埋呢一個肉餅落去，冚蓋，繼續維持住呢個火力咧。我哋再去蒸多幾耐度咧，我哋由得佢再蒸多15分鐘。我哋一陣再見。好啦，15分鐘啦喎，叻仔得未㗎？梗係得啦，而家好香啊啲飯，咁啊熄咗個火啦，一齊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好正啊，層層疊嘅碟頭飯。咁啊，蒸15分鐘嘅肉餅，再加多呢度，其實你蒸咗20分鐘，再加15分鐘，啲飯大概半個鐘頭都搞掂啦。咁呢個時候仲有啲咩可以錦上添花？你見個肉餅，咦正喎，仲有啲肉汁出嚟咁樣樣喎。我哋一陣咧先至去刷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可唔可以錦上添花咧？其實梗係得啦。點樣錦上添花咧？嗱，出邊逢係你去食碟頭飯茶餐廳都一定咁講嘅。咁啊，落啲葱落去啦，靚仔仔啦。包你更加之開胃，咁個汁喺邊度咧？你得個飯唔得噶嘛？咁啊落翻少少嘅頭抽，我哋屋企用梗係用頭抽啦。你喺公司食嘅邊有頭抽你食啊？求其用珠江橋嗰啲咁啊，再落埋啲熟油落去，咁啊夠晒滑噶啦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真係層層疊式嘅蒸飯，兼埋呢一個梅菜肉餅。嗱，咁啲飯點樣樣咧？嗱，食得碟頭飯，我即刻開嚟俾大家睇下我蒸嘅飯係點啦。其實都好少人用蒸飯呢個方法嚟蒸。嗱，咁薄嘅飯有得睇啊嘛，得唔得？咁當然要睇你用咩米啦。如果你用嘅係珍珠米咧，我建議你受水受翻佢3個字4個字先，因為咧珍珠米咧比較上係叫做受水啲啊。嗱，咁我哋啲飯咧一定要均勻咧，你先至可以做到個飯咁嘅喎。係嘛？嗱，唔會話濕嘅，你見到啊嘛。OK， 嗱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個鑊就已經做咗蒸嘢啦，同埋蒸埋飯嘅一個1人餐2人餐啦。咁啊，如果喜歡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仲想試啲咩菜式嘅，歡迎大家留言俾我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喂，試食嘅時候咯喎，究竟呢個梅菜肉餅嘅質感係點㗎？會唔會鞋㗎？嗱，散唔散啊？你望埋佢都知啊。適可而止，唔會話真係一餅嘢，但係又黐得埋咁啊 OK 啦。咁你冇乜可能唔夠滑嘅，因為我哋又落山油啊，又落水咁樣樣，夠晒香。嗱，試翻啖先，好食過一間食啦，梗係。我覺得爭少少，爭一片仔馬油咧，咁就不得之了啦。咁我哋啲飯點樣咧？我哋做翻個特寫睇下，啱啱好嘅。所以個比例好緊要咯，我相信真係好少人會喺屋企用個鑊嚟蒸飯俾你睇。呢啲我哋如果喺廚房做嘢咧，多數一係一大個飯煲，一係用蒸櫃。所以你喺屋企多數用電飯煲啦，一次過用個鑊嚟做晒所有嘢，個時間控制得好，咁你又方便好多，唔使洗多個煲啊嘛。嗱，咁呢啲不嬲，我哋都落翻少少呢啲豬油啊、豉油咁食，咁呢啖飯就真係夠晒飽肚又開胃咧。爭少少鹹魚啊 perfect 啊！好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係咯，要多份，我買咗一份㗎啦，咁大份嘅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煮嘅就係近期喺街市度周時都會見到佢特別大條、滑嘟嘟、鈣質同埋營養咧都特別豐富嘅香煎九肚魚啊！咁想煎得佢香脆，唔出水，又唔需要多油炸，都仲可以保留住一條條脆身嘅話咧，真係有些少嘅技巧，大家咧就要留心聽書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好味有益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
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喺屋企咧都可以品嚐到九肚魚獨有嘅香滑魅力啦〜